哇！你睇，你敢唔敢自己上山啊？啊，有2、3根刺啊，一個啊，有好幾個喺呢度啊，好危險噶呢度，唔知邊個放嘅。嗱，行過嚟，我今日啊跌咗喺過山峰嘅堆入邊啊！你睇咁多啊！呢條咧係一條好老嘅藤咧生出嚟噶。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海豐藤啦，木質嘅藤本，好多人想揾佢噶，尤其係我自己配嘅嗰個烈野石山嘅主要原材料之一，佢嘅價值非常非常高，好多白大褂咧到處揾佢啊，攞翻去啊同雞血藤啊攞嚟煲豬骨啊，非常非常好食啊，好多老人家啊都需要揾佢噶。睇到仲靚唔靚啊？哎呀，斬啲翻去浸燒酒先得。哇，真係靚啊呢碌！觀音座蓮蕨，哇，好靚啊！大名鼎鼎嘅當歸藤啊，你哋有冇見過啊？好難見得到一棵嘅喎。如果你想食到真正嘅靚貨嘅話咧，一定要揾嚟用先得啊！